Hello， 歡迎收睇灣區 Ben Sir 探訪記，記得 follow 我哋嘅 channel， 俾個 like 支持下啦。咁今期阿 Ben 咧就嚟到我哋港珠澳嘅後花園啦。呢個 location 咧，我相信好多香港嘅朋友咧都了解過啦。冇錯啦，就係我哋嘅坦洲啦。咁啊呢個盤咧，距離翻我哋港珠澳關口咧就15分鐘嘅車程，嚟珠海華發商都咧都係講緊10零分鐘就可以到達噶啦。咁啊價錢咧就只係珠海嘅1/3啦，所以呢一期咧點解嚟拍呢度咧就係性價比高啦。咁因為我哋之前拍過嘅十字門啦，包括南灣首府咧，喺珠海香洲區咧講緊都3萬幾蚊平方嘅，喺呢度1/3嘅珠海價咧10000零蚊度咧就可以上車呢度嘅湖景單位啦。咁啊而且我哋有啲特價單位咧可以做到9000幾蚊一平方，亦即係講緊900蚊一尺度咧就可以買到精裝嘅單位啦，而且仲可以做到低首期5萬零蚊就可以上車啦。OK， 跟住阿 Ben 個鏡頭咧，我哋嚟到沙鳳度介紹下我哋今期所賣嘅戶型同埋產品啦。因為出邊而家落緊雨，同埋光線冇咁好咧，咁啊所以我哋就冇出去湖景嗰度啦。咁啊一陣間咧可以俾啲空鏡頭俾大家感受下我哋呢度嘅生態環境啦。OK， 我哋嚟睇翻嗱，呢個就係我哋嘅沙鳳嚟嘅。我哋而家最新賣緊嘅咧就係5期嘅2區啦。我哋呢一個樓盤嘅話咧，而家最新加推就係我哋呢個3號樓咧，就係可以望翻我哋湖景嘅。咁啊，前面嘅呢個03、04嘅單位咧，就係頭排望翻湖景呢邊嘅。咁啊，01、02咧就分別係126方同埋138方嘅單位，就望翻嗰個來源景噶啦。咁我哋主要咧介紹嘅產品咧就係110平方嘅呢個單位咧，能夠做到4房2衛嘅設計咧，係望翻呢個湖景係冇遮擋嘅。咁啊，佢呢個單位咧，如果低樓層嗰啲咧，大約就係110萬左右就可以上車啦。咁啊高層少少咧就去到120幾萬出頭咁樣啦，就可以望到呢一個湖景噶啦。咁啊，所以而家選擇性都唔多啦。因為喺花城呢邊嘅話咧，咁我哋再講翻啦，佢嘅4期嘅4區咧，亦都係全部賣晒啦，而且係樓花嗰時就已經賣晒啦。咁所以我哋嘅樣板間咧，全部都係做咗喺異地嘅。佢呢度係冇實體樣板間嘅。咁我哋而家就賣緊5期嘅單位啦，5期嘅單位咧就要去到明年再交樓噶啦。咁我哋呢邊嘅話咧就係已經係準認樓嘅狀態啦，4區呢邊。咁啊，所以咧我哋呢個樓盤咧就佢而家就冇實地嘅樣板間，我哋都係異地樣板房賣樓嘅，即係從1期開始咧到而家呢個盤都係一個千畝大盤嚟嘅。好啦，我哋睇翻啱先介紹嘅咧就係講緊呢一個戶型啦，110方嘅嗱，佢增鬆嘅面積好多，因為成個坦洲咧首個4.0嘅住宅，呢個花池嘅位置咧全送嘅。景觀陽台送一半，跟住呢啲飄台位咧全送，陽台位送一半，所以我哋嘅實用率能夠達到130% 啦。OK， 咁啊跟住阿 Ben Sir 嘅鏡頭咧，我哋而家就即時去到示範單位，帶大家參觀下我哋嘅樣板房先。嗱，咁啊，而家入嚟呢一間咧就係我哋89方嘅4房2衛嘅單位啦，同時亦都係我哋交樓標準嚟嘅。我哋睇翻佢入門口嘅呢間房咧係全送俾你嘅。呢間房咧交樓嗰陣時咧就冇呢塊玻璃窗嘅，因為個佈景係露台嚟嘅，就係咁樣嘅，有個護欄喺度。呢間房咧個面積就全送俾你噶啦，跟住我哋後期要自己加翻個10000零蚊去做翻封窗嘅呢個後角，一咪就會日曬雨淋，飄晒啲雨水入嚟噶啦。OK， 我哋嚟睇翻呢個位置嘅廚房先。89方咧，呢個廚房能夠做到 U 字型嘅設計咧，其實係已經夠用噶啦。不過儲物空間咧都好多嘅，上邊都係做咗呢個收納櫃噶啦。咁我哋有雙星盤嘅設計啦，呢度可以擺個大單門嘅雪櫃，同埋預留咗一個洗碗機嘅位置啦。咁啊，呢間望到所有嘢都係我哋交樓標準嚟㗎啦。咁我哋睇翻呢個客廳位啦，嗱，客廳位都好闊落嘅。咁啊，出嚟呢個位置咧，就主要係呢個月露台啦。呢個露台咧，而家企緊嘅呢個位置全送嘅。嗱，我而家行緊由呢度行緊過嚟嘅位置，全部送俾你。跟住再入邊嘅呢個空間咧，送一半俾你，有一半係計翻入產權面積，即係你個價單上邊嘅。咁啊，其餘咧都係送㗎啦。咁啊，所以80幾方咧，個露台都可以做埋封窗嘅後果咧，就會大好多噶啦。好啦，我哋嚟睇翻第一間房先。呢間房咧就係一個細嘅客房嚟嘅，只能夠擺到一個單人床啦，或者做翻書房啦。咁啊，再過嚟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。咁啊，第二間房咧就係呢個位啦。嗱，呢個都係同樣係可以做到一個客房，擺到雙人床嘅。咁啊，最主要咧就係呢一間啦。呢一間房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同樣由而家我行緊過嚟嘅呢個位置咧，
所有嘅空間全送俾你，所以能夠擺到一個米半嘅雙人床咧，仲可以做到3邊落床，而且有埋呢個270度嘅採光窗俾到你，所以佢嘅通風採光視係好好嘅。OK， 咁有啲朋友問啦，仲有個洗手間邊度？就喺側邊嘅呢個位置啦。咁啊呢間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另外一個空間嚟㗎啦。咁啊呢個空間咧又係送俾你嘅。交樓咧係呢個護欄嚟嘅，後期咧要自己做翻呢個封窗嘅效果啦。咁我哋封咗窗之後咧，就可以做翻我哋嘅衣帽間㗎啦。嗱，我哋再睇翻洗手間就係呢個位置，乾濕分離嘅設計，一個弧形嘅一個洗手間啦。咁啊，其實呢個空間咧就細咗少少啦，細咗少少，但係麻雀雖小，五臟俱全。80幾方能夠做4房2衛嘅單位咧，喺市場上都好少見嘅，因為好多都係做咗3房1衛嘅啫。呢度能夠做到4房，仲有2個洗手間添。咁啊，我哋呢個單位嘅總價咧，大約就係95萬到，首期咧5萬零蚊就可以攞低啦。月供都係3000幾蚊一個月，所以呢個單位個性價比好高。喺呢個位置，呢個 location 坦洲呢度咧，20分鐘到關口咧。80幾萬、90幾萬就可以攞低呢個單位啦，所以性價比好高嘅。OK， 咁如果再想要大少少嘅朋友咧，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去睇翻110方單位，亦都係花城而家入邊賣緊能夠望湖景嘅單位啦。我哋即刻開片。OK， 咁而家入到嚟第2間咧，就係我哋110方嘅4房2衛嘅單位啦。呢個係發展商嘅創意樣板間嚟嘅。我哋先睇下佢嘅一個裝飾同埋一個格局先啦。咁啊，首先入門口咧，呢度右手邊咧就係有間房。呢間房咧全送俾你嘅，唔使俾任何一分錢。呢個房咧就係贈送面積嚟嘅，做成一間房送俾你噶啦。咁啊喺我哋大門入嚟咧，側邊呢個位置就係我哋玄關位，可以做翻一 set 個嘅呢個鞋櫃喺度啦。咁啊，連埋我哋嘅餐邊櫃啦，可以做翻個酒櫃喺度。咁啊，再入嚟呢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哋呢個6人餐台啦，可以擺得落嘅，亦都可以擺翻個圓台啦。咁啊，呢個110方嘅廚房咧，咁啊非常之靚仔㗎啦，能夠做到 U 字形，即係中西倒廚啊！呢邊可以做翻個西廚嘅一個倒台啦，呢邊可以煮翻啲中式菜啦。咁我哋交樓標準咧，呢個3件套都係已經有埋啦，包括我哋嘅上面嘅儲物櫃都係做好晒啦。咁啊4代住宅咧，通常用開咧就係呢啲趟門啦，就可以做到半開放式嘅設計。我哋嘅軌道咧裝喺上邊，呢個咧我哋打開咗之後咧，嗱，即係你就能夠做到呢個油煙隔絕晒㗎啦。咁啊，如果平時唔煮嘢咧，我哋就閂埋佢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啊，成個客廳同個廚房咧就連埋一齊啦。好啦，咁啊睇完廚房之後咧，我哋嚟感受一下呢一個110方嘅橫廳戶型啦。哇，幾鬼闊綽啊！喺度跑步都完全冇問題啊！大家可以睇下呢一個單位嘅話咧，佢嘅房間咧係駁咗間房嘅，就喺而家我哋企緊嘅呢一個位置。呢度咧原生係有一個牆嘅，即係呢度係有一個入門口嘅房咧，呢度係做成一間房嘅。咁啊，發展商剝咗佢之後咧，就能夠做到一個5米幾嘅開間啦，連埋呢個客廳啦。咁因為佢有4間房啦，所以如果唔多人住嘅情況咧，我哋可以選擇剝咗呢度牆嘅，咁我成個空間就會通透好多啦。咁啊，同埋我哋可以留意翻啦，喺我而家手指嘅上邊嘅呢個位置咧，褪到嚟呢出邊嘅位咧，呢度有一半嘅面積都係送俾你嘅。所以佢嘅4.0住宅咧，佢嘅實用率高咧，因為佢露台又好啦，房間又好啦，飄窗位又好啦，贈送嘅面積係比較多啦。OK， 咁我哋再入嚟睇翻呢度咧，就係我哋一個公區洗手間啦，我都可以入嚟展示下俾大家睇睇。嗱，我而家入緊嚟呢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哋嘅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噶啦。嗱，好大，即係啱啱打開個雙手咧，先能夠碰到個對角位啦。咁啊，所以沖涼個空間都係好大嘅。咁啊，座廁、星盆呢啲都係做好晒噶啦。跟住我哋再睇翻第2間房，呢間房咧就係我哋嘅兒童房嚟嘅。咁啊，都係到咗榻米嘅呢個設計啦。呢邊係做翻個衣櫃啦，同埋一個書台啦。咁如果係屋企人冇小朋友嘅話咧，我哋就可以做翻我哋嘅客房啦。咁啊，自由去設計翻啦。咁啊，最尾咧再嚟睇翻我哋嘅主人房。咁啊，主人房嘅話咧，呢個270度嘅採光落地玻璃窗啊，非常靚仔啊！因為我哋有呢個採光面啦，兩邊嘅採光面咧，咁啊，所以日頭嘅情況咧，我哋唔使個點樣開燈咧，
呢間房嘅光線都係好光猛嘅。嗱，我哋再睇翻而家阿 Ben 企緊嘅呢個位置咧，到嗰邊嘅轉角位咧，面積係全送俾你嘅，所以我哋嘅主人房嘅實用率都好高啦。咁啊，睇翻呢個110方咧，能夠做到呢種空間嘅主人房咧，喺市場上真係唔多見嘅，而且仲帶埋有2排嘅獨立嘅衣帽間啦。呢邊擺翻太太嘅衫，呢邊擺翻自己嘅衫啦。跟住我哋仲有個梳妝台，可以喺度化個靚妝啦。咁啊，同埋呢個洗手間咧，同啱先嗰個咧同樣嘅 size 都差唔多嘅。嗱，都係好闊綽，而且係一個名次嚟嘅，乾濕分離都做好晒啦。咁啊，呢間房咧總價幾多錢咧？同大家公佈一下啦，105萬，首期咧5萬零蚊，月供4000蚊就可以買到咁樣嘅單位啦。咁當然呢個價錢咧係望唔到湖景嘅。咁如果要想望湖景嘅單位咧，咁啊要加翻少少價錢上去啦，因為佢高層嗰啲咧先能夠望到個湖景係比較靚啲嘅。咁啊高層咧大約係110幾萬至120萬左右嘅價位就可以買到呢個110方能夠望湖景嘅單位啦。咁而家我哋在售嘅所有戶型當中咧，亦都係只有呢一個03同埋04呢兩個戶型110方嘅先能夠望到呢個湖景嘅。咁啊其他戶型咧都係望翻來源景啦。咁啊而家可以選擇湖景嘅單位就唔多啦。咁啊所以如果對呢個湖景中意嘅朋友咧，可以快啲掃描我哋嘅 WhatsApp 或者 WeChat， 而同我哋約翻實地過嚟睇樓啦。OK， 咁我哋另外咧再睇翻個再大少少戶型咧，就係我哋126方嘅，係能夠做到4房2衛，亦即係呢一個110方嘅放大版啦，多咗一個露台嘅空間。我哋而家即時去睇睇先。哇！而家入到嚟呢個126方嘅呢個4房2衛嘅單位啦，嗱，可以感受下呢個客廳嘅開間非常之闊落嘅，有成5米幾嘅開間啊。跟住我哋先睇翻呢個126方嘅入門口嘅位置先。咁啊入嚟嘅右手邊咧係做咗一間客房嘅。咁啊呢間客房咧而家係做咗打機房啦，咁啊後期可以自己設計翻打麻雀啊、棋牌室都 OK 嘅，係啦。咁啊再褪過嚟對面嘅呢個位置咧，仲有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，都係做好晒啦，3進式嘅一個洗手間啦。咁啊可以睇到我哋而家入到嚟呢個廚房位咧，咁啊發展商係做咗少少嘅改動嘅，即係原本呢度係有道牆嘅，跟住幫咗之後咧就做咗個 LKDG 嘅一個佈局啦，即係一體化嘅佈局。咁喺廚房呢度咧，亦都可以望晒成個客廳嘅位啦。咁啊包括我哋後期咧，亦都係參照翻發展商嘅呢個設計，我哋可以將呢一個位置咧上面裝一個軌道咧，連埋個玻璃趟門咧。如果唔煮嘢嗰時咧，就收埋入去；煮嘢咧就推埋出嚟，就可以做到一個油煙隔絕噶啦。咁啊呢個亦都係而家4代住宅入邊咧，經常會用到一個半開放式廚房嘅設計啦。咁啊呢度係做咗個中島台嘅，跟住我哋嘅廚房咧就 L 型嘅，冰箱嘅收納位咧就做咗喺呢個櫃體入邊噶啦。咁啊到時可以自己設計翻啦，呢個位置咧就可以擺到個雙門嘅雪櫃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再嚟睇翻佢嘅嗰個餐廳位先。咁餐廳位咧就擺咗個6人餐台啦，長台嚟嘅。咁啊其實擺翻個大圓台都係完全夠用嘅呢個空間。包括我哋側邊嘅呢個位置咧，仲可以做到1 set 個嘅酒櫃啦，或者係你嘅雪卡櫃咧，全部都可以擺得落嘅呢個位置。好啦，咁啊睇翻嚟呢個單位126方咧係雙陽台嘅設計。咁啊而家呢個示範單位咧就封咗呢個露台啦。咁可以感受下呢個位置咧有一半嘅面積都係全部送嘅。跟住我哋嘅廚房，即係我哋嘅陽台呢度咧，佢係做咗一個儲物櫃嘅，即係到時可以將嗰啲洗衣機咧就包埋喺呢邊，呢度就作為一個晾衫區啦，同埋呢個星盆都係做好晒㗎啦，都係參照翻發展商呢個設計嘅。咁啊，如果正常交樓咧，呢度係有個趟門，側邊嘅呢啲櫃就冇嘅，需要自己去裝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再褪翻出嚟睇翻我哋呢個126方嘅客廳啦。呢個客廳嘅開間咧已經去到5米幾啦，連埋露台出邊咧已經去到6米幾嗰個長度啦，所以我哋成個開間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咁啊，而且後邊嘅呢個位置咧，你仲可以擺張茶几啦，即係我哋飲茶嘅地方咧都可以做埋呢邊嘅，或者做一個辦公台都得。咁啊，呢個就係發展商嘅創意樣板間嚟嘅。但係我哋最主要嚟睇翻呢個位置啦。咁啊喺 Ben 而家呢一個位咧，而家我哋線條入邊嘅呢個位咧，佢係屬於露台嘅位置嚟嘅，就送一半嘅面積啦。跟住咧，再褪出嚟，我而家企緊呢個位咧，呢一條線入邊嘅所有空間咧，都係唔
計入產權面積嘅，亦即係話發展商全送俾你嘅。出邊嘅呢度咧就送一半，入邊呢度全送俾你。咁啊，所以亦都係成個淡州咧首個4代住宅啦，亦都係目前咧實用率係最高嘅一個樓盤嚟㗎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國際花城。咁啊，另外咧呢一個露台咧係連埋呢間房嘅，連埋呢間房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再去參觀下我哋嘅房間先。咁我哋呢度咧就做咗4房2衛啦，入門口有第一間房啦，啱先已經演示過㗎啦。咁啊呢度咧就第2間房啦，係做咗兒童房啦，一個榻米嘅設計咧，將所有嘅空間咧都利用到盡㗎啦，而且係一個半陸地窗嘅形式嚟嘅。咁啊呢間房咧就我哋啱先講到㗎啦，房出露台嘅呢一間啦，出嚟就係露台嘅位置。咁啊呢間房咧就可以做翻長輩房啦，咁啊可以擺到個雙人床，同埋兩邊做咗床頭櫃之餘咧，側邊嘅呢個位置咧仲可以做到一門到頂嘅衣櫃啦。咁啊而家再入嚟咧，我哋第4間房咧就係呢一個主人房啦。嗱，睇下呢個空間，我同大家講下邊度係送㗎。嗱，而家阿 Ben 企緊嘅呢個位置，呢個線條呢度咧270度嘅位咧就全送嘅，即係唔計入嗰個使用，即係個產權面積入邊嘅，所以又增加咗我哋呢個主人房嘅使用率啦。咁啊呢間主人房咧令我最驚豔嘅咧就係嗱270度嘅採光半落地玻璃窗，呢種視野視覺咧係非常之好嘅，因為呢種建築咧喺以前傳統嘅戶型係冇嘅，因為係比較昂貴啦，即係個成本啦。因為以前好多都係做咗嗰啲牆啊磚啊上去，跟住就做一面嘅採光窗啦。咁你個窗體越多嘅地方咧，玻璃係比瓷磚貴，即係比我哋嘅磚頭貴嘅。咁啊呢個發展商咧都係用心用足料去打造我哋呢一個花城嘅126方嘅樓盤啦。咁當然而家望出呢個景係好靚嘅，但係而家我哋呢個126方咧，佢係望唔到呢個湖景啊，因為我哋啱先已經講過啦，佢係110方嘅3棟同埋4棟嘅03、04先能夠望到呢個湖景嘅。咁啊呢個單位就望翻來源景嘅，因為而家我哋呢個係喺異地嘅樣板間啦。好啦，我哋再嚟睇翻主人房出嚟咧，呢度位置咧，我哋仲有一個衣帽間可以做到1 set 個嘅呢一個衣櫃啦，所以我哋嘅呢個儲物空間係好強嘅。嗱，基本上啲衫褲鞋襪都可以爭得落㗎啦，同埋我哋側邊嘅呢個位置咧，可以做翻我哋個梳妝台啦，可以喺呢度化個靚妝啦。咁啊，再入嚟咧呢個位置咧，就真係一個好似總統套房咁樣，即係我哋主人房嘅套設啦。呢邊係做埋浴缸，呢邊係做咗坐廁馬桶啦，同埋我哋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。咁啊，成個空間都係非常之闊落啦。咁啊，呢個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嚟㗎啦。咁啊，呢間套房咧加埋都有30-40個方嘅面積㗎啦。咁啊，所以其實居住起身咧就非常之舒服啦。呢個就係4房2衛嘅單位啦。咁啊，而家講緊呢個單位嘅價錢咧，大約就係130萬左右，首期咧就7萬蚊，月供咧5300蚊一個月就可以攞低㗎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目前而家賣緊比較大 size 嘅單位啦。咁啊，另外仲有大少少嘅138平方咧，而家就暫時冇貨㗎啦。咁我哋要睇翻呢個126方嘅4房。咁啊，如果你覺得夠用咧，或者中意呢個單位嘅話咧，亦都可以掃描我哋嘅 WhatsApp 或者 WeChat 咧，我可以發詳細嘅資料同埋 floor plan 俾到你嘅，亦都係同我哋約翻實地睇樓啦。OK， 咁阿 Ben 最後咧再總結翻下呢個樓盤啦。咁啊，第一個咧就係呢個屋苑咧係珠海後花園嘅位置啦。咁啊，離珠海咧僅僅3個燈位，10零分鐘咧就可以落到我哋珠海華發商都啦。咁啊，20零分鐘咧就可以到達我哋嘅港珠澳關口，亦都有到拱北口岸啦。咁啊，所以呢個盤咧亦都唔少嘅港澳業主係買咗呢度嘅，因為佢有奇關巴士咧直接去到拱北口岸，同埋亦都有直通巴咧係可以入到香港嘅市區、太子啦、荃灣啦、旺角啦，咁啊所以成個交通嚟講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啊，其二咧對於一啲交通配套嚟，即係我哋嘅吃喝樂嘅配套咧，因為佢嘅國際花城咧早期交樓嗰啲單位咧，樓下啲鋪位已經全開晒㗎啦，咁啊所以食肆方面咧亦都非常之方便啦，行出嚟幾分鐘咧應有盡有㗎啦。街市啊，跟住我哋嘅美容美髮店啊，跟住按摩店啊、SPA 啊，包括食飯嘅地方、茶餐廳、酒樓咧，其實已經喺呢個小區就能夠滿足到你嘅日常生活所需㗎啦。咁啊，同時咧，距離我哋呢個商都啦，同埋呢一個優越城嘅購物中心、大型嘅 shopping mall 咧，都係幾分鐘嘅時間嘅啫。咁啊，商場咧就唔係嘢行嘅，因為我哋翻到樓下咧，其實我哋啱先講嘅呢啲食肆街咧，就已經可以滿足到大家嘅日常生活所需啦。OK， 咁啊，第3點咧就係呢個價錢嚟講咧，咁啊確實喺淡州嚟講係算係比較順㗎啦。咁啊，大家都知道我哋嘅金地世紀城啦，同埋嗰個裕豐名門啦，包括中澳春城咧個價位咧，基本上都要去到13000至14000，甚至乎部分單位要去到15000蚊一平方嘅。咁而家我哋講緊呢度咧，其實我哋低樓層嘅單位咧，特價單位9000幾蚊一平方，亦即係900蚊一尺咧就可以買到啦。咁啊，就算高樓層少少嘅，揀翻個靚樓層咧，都係11000蚊
12,000蚊度就已經可以買到有湖景或者係我哋望內園景比較靚嘅單位啦。咁啊，所以成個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嘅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期嘅影片咧就介紹到呢度啦。咁啊，如果你哋想預約翻嚟實體睇樓咧，亦都係掃描我 WhatsApp 或者 WeChat 咧，我哋可以到時約翻個時間。我哋每個星期咧都有專車喺香港出發到嚟中山項目呢度嘅。OK，咁啊，下一期再見，拜拜。